大家好，歡迎收睇洞悉市場規律。咁我哋先望望個4小時圖先。上個禮拜呢，就同大家講過啦，就留意翻呢一個3897呢個範圍啦，因為呢度有個雙頂，同埋有可能係一個長震盪區間嘅頂部啦。咁如果呢度出現一啲洗倉嘅行為，即係譬如假突破跌翻穿個上升結構啊，或者突然間有動能抽落去嘅話呢，咁可能可以短線試一試向下試嘅，因為有可能係一個較深回調嘅開始啦。咁但係其實講咁多嘢啦，最終禮拜一呢，佢都係一支大陽燭就升穿咗呢一個3897呢個範圍嘅，係啦。咁所有下跌嘅嘢都見唔到噶啦。繼續向上，可能短線試先，因為而家仍然個周圖級別啦，你見到其實佢係不斷陽燭咁上緊去嘅，係啦，都未有一個明顯嘅回調嘅。隨時可能突然間有一日就震完之後就向下爆落去噶啦。咁就睇翻佢禮拜四嘅時候啦，係啦，禮拜四尾盤嘅時候呢，佢係出現咗一個明顯嘅下跌動能。喺9點鐘啦，係禮拜四，即係尾盤時段啦。咁呢度係跌穿咗一個較細嘅震盪區間啦。呢一個係4000到4057啊，你當4060啦。大力跌穿咗嘅。去到3943呢個範圍呢，就開始做一個反彈啦，打咗個雙底。跟住而家呢，收市之前呢，有一個震盪嘅形式上翻去嘅。係啦，咁今次呢一個震盪啦，因為而家其實明顯㗎啦，都係兩頂兩底做咗一個較大少少嘅震盪區間。但係今次呢個震盪呢，就同上次唔同啦。上個禮拜嗰個就係一個上行震盪，不斷咁樣 high 一 low 同埋 high 一 high 上緊去嘅。好多時你就算呢度有力破咗呢，雖然佢回翻落嚟嘅時候，佢又踩翻個頂啦。但係你仍然係會鏡住，就係話佢係一個上行通道頂嘅範圍落翻嚟。唔知呢度會唔會突然間加速跌穿嘅？係啦。但係如果今次呢啲四方形嘅橫行呢，個區間範圍就明顯啲啦。即係如果佢真係好似上個禮拜一咁樣大力篤穿咗，跟住回翻落嚟嘅話呢，你就算呢啲位向上做嘅話呢，都會安心少少，就唔使驚話又有啲阻力啊咁樣，可能會拱翻落嚟咁樣。係啦。但係留意翻今次呢一個震盪出現嘅位置呢，係已經去到4000呢一個心理關口啦。通常呢啲咁嘅大嘅整數位呢，好多時就會有啲人可能減倉啊，或者獲利啊，所以就較大機會出現一啲突然間捉翻落嚟嘅下跌動能。係啦，雖然係出咗呢啲動能啦，但係你話震完之後係咪會好大機會下破啊，向下回翻深啊？你睇翻而家呢一個周圖嘅升勢呢，其實暫時係未有任何嘅下跌動能出現啦。日圖級別呢，就算係一支比較明顯少少嘅大陰燭啦，而且係食晒對上嗰一支嘅，即係食晒周三嗰一支嘅陽燭。係啦。同埋你望翻之前啦，上行震盪嘅時候呢，其實佢嗰個日圖呢都係出現咗一支十字星嘅啫，係啦，就未有試過，即係由8月到而家未有試過出現一支比較大少少嘅陰燭。但係啦，之前講過好多次啦，若果上升嘅動能強勁嘅話呢，佢一係就大力收復翻成個明顯升段嘅大盤，或者可能震完之後下破呢，你就可能可以睇佢呢一個範圍出現一個震盪。係啦。但係而家佢呢一個動能啦，雖然係明顯勁啦，但係佢又未去到即係收復大半啦，去到一半左右。但係呢，由於佢已經出現咗一個明顯嘅震盪範圍啦，你細圖呢個處理方法啦，都係喺頂底嗰度做㗎啦。就若果你話本身你可能傾向上睇，即係向上做嘅話呢，你就呢啲頂位你就唔好理啦。你等佢價格可能翻落嚟呢一個橫行底部3943呢啲位，先再等佢一個細圖反彈，然後向上試。係啦，因為你個價格而家不斷向上衝緊上去呢，你喺小時圖你咁樣直接買上去嘅話係完全冇着數嘅，因為可能佢會上翻去中線啦，或者去翻呢啲嘅頂位，跟住就回翻晒落嚟都唔出奇嘅。所以你要試嘅話呢，都一定係呢啲低位以細圖級別去嘗試咯。係啦。就而家明顯出現咗一個震盪啦。若果禮拜一開市嘅時候呢，其實呢一個4060呢一個都係關鍵位㗎啦。睇下究竟佢係會大力向上爆啊，即係好似上個禮拜週一開市嘅時候個情況咁樣，還是係可能篤穿少少，然之後抽翻落嚟。因為想講多一樣嘢呢，就係
若果一般洗倉嘅行為呢，其實正常呢，佢就唔會話打到好遠嘅，因為其實你可以諗到洗倉即係嗰個莊要洗走一啲訂單盤啦。咁若果你係一個散戶啦，咁你喺呢啲位沽落嚟嘅話，其實正常你止蝕呢，你都係擺呢啲範圍嘅啫，你就唔會擺到咁高去止蝕嘅。咁若果你見到佢禮拜一假如真係開市嘅時候呢度懟穿上去懟到咁高嘅話呢，其實啲你要留意翻，可能就假突破嘅機會呢就變得細咗，佢就可能係回翻嚟呢啲頂位，或者可能回翻去呢一個橫行嘅中線位繼續上，係啦。咁呢啲要留意咯。但係若果你見到佢一支大陽燭喺呢度篤上嚟，篤到嚟呢啲位就停咗啦，係啦。咁呢啲位呢，呢啲時候呢，你就要小心佢有機會會做一個假突破衝翻落嚟咯，係啦。咁所以關鍵位就係呢一度啦。咁若果嚟到呢啲位出現動力向下彈，跟住又破到結構嘅話，咁你都係向下試㗎啦。因為而家都係以細圖級別喺呢一個橫行區間嗰度打住先嘅。咁你話再細啲嘅話呢，佢而家就係一個10分鐘圖，咁而家就係一個上行震盪咁行緊上去啦，係啦。咁最近嘅阻力位呢，就而家係呢一個4027呢個位，呢個呢就係前橫行嘅一個中線啦，好明顯見到啲頂頂低低通開咗呢個位嘅，咁同埋佢就上行震盪。係啦，咁喺禮拜五11點零鐘嘅時候咧，都曾經出現過一啲較大嘅下跌動能啦。咁但係佢又未跌穿呢啲結構位，係啦，咁啊又上翻嚟。咁啊睇下禮拜一開市嘅時候嚟到呢啲位會唔會可能1分鐘、5分鐘係啦，更加細嘅圖咧，佢可能如果做啲咁嘅嘢嘅話咧，可能亦都係一個機會嚟嘅，係啦。咁但係就用細圖去試咯。基本上而家呢一個價格咁高嘅位置呢，你都唔會用啲小時圖級別去操作㗎啦。一般要做嘅話呢，你都係打住啲頂頂底底或者係啲小時圖嘅支持阻力位，然之後可能用5分鐘圖試一試嘅。哇，輕機係啦。嗱，咁啊總結一下下個禮拜點樣玩啦。咁頭先所講呢，就係話而家佢係一個震盪上行緊啦。咁但係喺一個小時圖級別咧，你會見到而家係一個明顯嘅橫行嘅區間入邊嘅中間位。咁如果要炒嘅話呢，即係要做交易嘅話啦，咁向下嘅話呢，最近呢就係而家呢一個嘅前橫行中線位4027呢個範圍。咁睇下會唔會分鐘圖啦，1分鐘、5分鐘會做一啲彈翻落嚟破結構嘅嘢。咁你可以以一個上行震盪頂炒翻落個底嘅形式去做嘅，係啦。咁另外，若果你係睇好長線，佢係要上，而你唔想向下做嘅話呢，咁你喺向上做嘅時候呢，咁最好都係去翻一啲小時圖嘅支持位啦，譬如翻落嚟呢啲低位大橫行底部，係啦，咁啊出現動能反彈向上嘅時候呢，就嘗試去試，然之後呢，到位就減倉，咁啊睇下一路可唔可以去到更高嘅位置啦，上翻去橫頂呢啲位。又或者另外一個情況呢，禮拜一開市之後呢，仍然 keep 住係繼續向上，咁然之後呢，佢呢度爆上嚟嘅動能呢，係明顯打得夠遠，係啦，咁跟住你就可以翻嚟呢啲位嘅時候呢，就以細圖形式去睇下有冇向上嘅嘢做啦，係啦，咁啊千祈唔好直接入市啦，就算啊 Elon Musk WhatsApp 你都好啦，咁你話即係可能佢話下個禮拜升到4500咁樣，你都唔好直接咁樣衝入去啦，因為你而家呢啲喺個震盪區間中間位上，即係喺呢啲位直接買向上嘅話呢，咁啊隨時一買完之後佢又回翻落去嘅。嗱，最緊要即係你知道向上向下冇關係嘅，你最緊要係出手嗰個位要合理，同埋你要知道個止蝕位喺邊咯。咁啊，止蝕位好簡單啦，通常就係你爆完反彈嗰一下，你嗰個反彈動能嘅底部咪就係一個止蝕位咯。係，因為再跌穿嗰個底部嘅話，即係其實係錯咗方向噶啦。咁啊，同埋都係啦，奉勸一句啦，因為而家其實你周圖見到佢不斷咁樣陽燭向緊上呢，呢啲時候呢，你真係要睇佢4500或者5000呢，就千祈唔好喺度就咁入市啦。係啦，唔好喺高位接貨。簡單講，因為你都唔知個止蝕擺邊，要入市呢，就真係去翻一啲即係最起碼去翻小時圖嘅支持位，再等佢細圖有力反彈之後呢，你先去試，跟住呢，成功咗
延續向上啦，就減完倉之後呢，跟住你就可能拉報本，咪睇下佢會唔會去到更加高嘅位置咯。你要試向上呢，就咁樣試，係啦，就唔好直接衝入去。下個禮拜一開始就買，係啦，跟住就諗住4500，係啦，呢一個呢，就真係一個散戶嘅行為嚟嘅，咁啊高位接貨，簡單講係啦，所以就千祈唔好咁樣向上買，係啦。你話真係想等長線少少嘅話呢，我建議你不如等向下，係啦，等啫，唔係叫你衝入去，即係嚟到呢度可能震完一輪之後做咗一個假突破衝落嚟嘅，你咪向下試咯，咁啊先試佢係咪震盪底咯。震盪底穿咗嘅話，咪睇翻個震盪1比1，睇下會唔會再打深啲咯，係啦。因為你升咗咁耐，你總要回調㗎，雖然你唔知佢幾時回調。咁同埋呢，今次呢一個震盪出現嘅位置呢，就係呢一個4000嘅大位，係啦。咁唔知佢會唔會玩耐啲先再俾方向你啊？還是可能今次就真係要向下跌，然之後回深啲啦。咁點樣先會知道佢回深啲呢？之前講過好多次啦，就係佢咁大力衝上嚟嘅話呢，佢一係好大力收復翻成個升段嘅大半，一係呢就震完之後呢，就明顯出支大陰燭打穿個震盪範圍，係啦。咁呢個時候就有機會係回深啲，係啦。咁到時先算啦，因為而家你都見唔到啲咩明顯嘅動能，所以暫時呢都係細圖或者唔係應該係向上向下，你都係以細圖去嘗試啦。咁我會較安全嘅，係啦。咁啊，下個禮拜若果係好大力升上去，升穿呢一個阻力位嘅話啦，咁啊睇翻個橫行頂啦，或者可能回翻落嚟呢啲位嘅話呢，咁啊睇下細圖會唔會繼續反彈向上啦。咁向下嘅話呢，而家呢啲中間位其實你就算呢啲位真係有動能向下嘅話呢，其實你試都可能係試翻呢個啊，或者試翻呢一個上行震盪底部，係啦，個空間其實就唔夠大嘅。咁啊，最好你等價格翻上嚟呢個位，真係有反彈動能向下呢，就向下試咯。咁到時可能打翻落呢一個大橫行嘅中線，或者打翻嚟呢一個橫行底部，係啦。咁嗰個距離就闊啲咯。咁嗰個即係你會較多空間去操作嘅。咁啊，望一望上個禮拜呢，有個位就我覺得可以攞嚟講講嘅。咁啊，禮拜四嘅凌晨啦，朝頭早啦，係啦，咁就呢一個位呢，有咩好講呢？就係話之前講過呢，就係話當個動能衝落嚟好大力嘅時候啦，一係就大力收復翻個跌段嘅大半啦，或者震完之後跟住有力上破嗰個震盪範圍，係啦，咁你可以向上試，但係向上試呢，都係以一個震盪嘅形式咁做啦，即係嗰個止賺位唔好望咁遠，係啦，咁今次呢一個呢，就係好多時會出現嘅，就係臨到一啲支持位嘅時候，佢就會可能出現一個減速，係啦。咁呢一個係一個係啦，你可以話係大圖嘅一個比較細嘅一個支持位啦，都係見到佢有個結構喺度嘅。咁喺5分鐘圖呢，你會見到佢升到上嚟之後啦，咁呢度突然間出現一個大力嘅突破啦，突破咗呢一紮底啦，或者前底呢一個範圍啦，係啦。咁但係佢就唔係直接大陰燭衝到落嚟呢一個小時圖嘅支持位嘅，佢係臨到之前呢出現一個減速嘅行為，係啦。咁因為我之前都有講過一係減速，一係就大力收復跌段大半啊咁樣。咁減速行為係點樣呢？就係呢一種啦。會升下挫下升下挫下咁樣嘅，跌穿少少又抽翻上去，跌穿少少又抽翻上去。咁然之後呢，去到呢一個支持位嘅時候啦，雖然佢未到啦，仲爭少少啦，但係你會見到明顯係一段動能打翻上去，破翻呢啲結構嘅，係啦。咁呢啲時候佢能夠破到結構嘅話呢，就算佢最後升唔穿，即係回調完升唔穿呢個頂都好，佢都較大機會會喺呢啲範圍出現一個震盪。咁出現一個震盪嘅話呢，即係代表你喺呢一個反彈段嘅較低位置入到市嘅話啦，咁你都可能會俾你有空間拉到保本，甚至乎減到倉嘅。咁而家呢一個位呢，就係5分鐘圖試啦，5分鐘圖唔明顯，1分鐘圖。咁佢反彈完之後，呢段動能係即係都明顯勁㗎啦。咁就618呢個位，你會見到佢係有個發力向下打落去，跟住又抽翻上嚟嘅，
係啦，咁亦都有啲頂部啊，同埋呢啲有啲底部咁樣做咗一個換位啦，係啦，咁但係佢回落嚟呢一下呢，就都明顯大力嘅，係啦，咁通常咧呢啲時候呢，你一係就唔玩，要玩嘅話呢，你就要知道佢將會形成一個震盪嘅機會呢，就變得較大，所以當真係接咗反彈咗向上之後呢，你到位就可能要做一啲倉位管理啦。譬如可能到咗呢度嘅時候呢，你就已經要拉保本啦，行咗1:1啦嘛，係啦，夠距離你可能要拉保本，甚至乎可能食少少，就費事白做，係啦。咁然之後上翻嚟呢啲咁嘅明顯嘅換位呢，呢啲位亦都係做一啲倉位管理嘅。因為就算最後佢真係要上翻去呢一個前頂嘅位置啦，佢都可以好似而家咁樣回翻晒落嚟，係啦，打埋你個止蝕，或者可能再篤穿埋呢個底少少，跟住先再上去嘅，係啦。所以點解要做倉位管理就係咁解啦。因為縱使最後個價格方向係行啱嘅，係最終係上到去嘅，上翻前頂嘅，甚至破頂嘅，佢都可以落嚟打翻你個保本，甚至乎止蝕先上去咯，係啦。所以當你見到你要向上買，但係回調嘅動能好強嘅時候呢，咁呢個時候你就一係選擇唔玩，係啦，一係咧就選擇入完市之後呢，真係到位就即刻做一啲倉位管理，拉保本，甚至乎減倉，係啦。咁呢個呢，佢就升穿咗少少之後，又抽翻晒落嚟，係啦，跟住先至再上翻去翻個橫行頂部，係啦。咁但係今次呢個交易就最主要係想講何謂減速咯。你會見到佢係呢度大陰燭落咗嚟之後啦，跟住會抽翻上去，即係見到都有速度嘅抽翻上去，跟住跌穿少少，然之後又抽翻上去，跌穿少少又抽翻上去，係啦，跟住最後就一夜大力咁樣升穿呢啲咁嘅下跌結構，係啦，咁破咗嗰個結構嘅話呢，咁佢就會較大機會出現一個震盪或者延伸向上咯，係啦，咁個圖形就係咁樣啦，你見到錯下錯下，然之後大力咁樣抽翻上去嘅，係啦，咁呢個係其中一種你可以打翻個反彈嘅。咁另外就係之前成日講啊，大力真係如果佢由呢度直接大力抽落嚟嘅話呢，係啦，咁你一係就見到有段動能大力抽翻上去，而家呢段動能其實都夠大力㗎啦，大力抽翻上去大半，或者可能喺度做完震盪之後，見到佢有力爆翻上去，係啦。咁你就可以嘗試睇下會唔會喺啲震盪頂啊，或者震盪中線呢啲位試下入市啦，然之後就做翻一個震盪，係啦。所謂做震盪嘅意思，即係佢呢度下跌落嚟，佢可能回調翻到呢度，然後就繼續向下噶嘛。即係佢有機會呢啲位就反彈向翻下嘅，係啦，你唔會知噶嘛。咁所以如果呢啲位俾你入到市，即係假如震完之後有力上破啊，呢個橫行頂入到市。嗱，至少可能擺呢位啦。你到咗呢啲範圍呢，你就一係食晒佢，一係就做一係食多，係啦，一係總之做倉位管理啦。你就唔好呢度入完市見到哇震完之後有力反彈喎，咁應該可能打翻上嚟喎，咁樣你呢啲人望得太遠啦，係啦，不切實際。咁你就純粹係以呢段動能下跌，大力下跌，你呢度彈得翻上去嘅話呢，有機會你呢個向上呢，只係呢一個下跌嘅回調，係啦，或者可能呢度做一個震盪。所以你到位呢，你就要做倉位管理。好啦，咁呢個分享就係咁多啦。咁今個禮拜咁多啦。咁覺得幫到手嘅，麻煩 like、share 或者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若果有啲咩股票、期貨、指數想了解下個走勢嘅話呢，都可以去翻我條頻道洞悉市場規律嗰邊就留翻言嘅。咁我見到有機會或者可能近一啲關鍵位嘅話呢，都會攞出嚟分享嘅。咁今個禮拜咁多，多謝晒各位，拜拜。